沒什麼經得起苦楚，轉折變化不怕多。恨什麼真心去愛過，不要計較怎結果。怕什麼皮膚都擦過，還有心中的烈火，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日出天空這樣藍，煙花聚集亦燦爛，是短暫也燦爛，我們受傷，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話啲嘢俾你知啊！我啱啱先學識織頸巾，所以第一條我就想織俾你。我每次織呢條頸巾嘅時候，都會有一個願望，就係希望當我織完呢條頸巾，你就會醒。你話好唔好啊？青林，媽咪。對唔住啊，青林，媽咪一路都冇時間，趕唔到上嚟睇你。家同佢點啊？醫生日日都係答我嗰句，唔知佢會唔會醒返嚟。真係難為你啊，女！你哋兩個啱啱先至開始就發生啲咁嘅事，唉，真係陰公。最傷心、最激動嘅時間已經過咗啦。我而家話俾自己知，我要堅強啲，因為我要照顧佳佳。你真係大個咗好多，堅強咗好多。反而你個爹哋咧，仲冇你咁識諗。佢唔認同永標做嘢嘅方法啊，都唔使嬲埋個大哥，搞到要辭職噶嘛。媽咪啊，你唔好怪爹哋啦，爹哋咁做都係為介強攞翻個公道。佢仲要理埋我感受。我冇怪佢，點會唔知你爹哋啲脾性啊？佢做嘢啊，咩都係感性行先嘅。唉，我就欣賞佢呢樣嘢，不過亦都係最擔心佢呢樣嘢。喂，華生，Martin啊，咩事啊？係咁嘅，你落咗訂嗰層樓咧，係時候要上嚟簽約交首期噶咯喎，你幾時會上嚟啊？唔好意思啊，我而家喺北京忙緊，咁過2日咧我會翻嚟香港做噶啦。你咪唔想要層樓啊？唔係啊嘛，我訂都落咗，我點會唔要得㗎？今日唔過數當撻訂嘅喎。咩啊？今日唔過數你當我撻訂？喂，Martin，我啱啱周轉唔到嘅啫，你俾多幾日時間我啦。啊，唔該你啊，唔該你啊。喂，呢層樓唔好要啦，你而家唔喺華捷做都冇咗一大份人工咯，留翻啲錢傍身嘛。我點會窮到連買層樓都冇錢得㗎？有錢咁咪請我食嘢啦。係咪？總之咧，我點都唔會違反自己做人原則㗎。我唔會再翻華捷，亦都唔會再同嗰個魏永標合作。佢份人做嘢啲手法啊，我一向都不敢恭維㗎啦。上次遺囑嗰件事都好明顯啦。咁點啊？你大哥佢，你唔係諗住真係同佢搞到兄弟反目啊？唉，冇講佢，都唔知咪越老越糊塗。佢咁樣支持佢女婿，我仲有咩説話好講啊？我以後咧唔會再同佢傾公事㗎啦，免傷和氣。咁都係嘅，你而家講咩都冇用㗎啦。咁你諗住點啊？離開咗華捷之後，真係自己搞生意。我唔係對你冇信心啊，不過你知出邊啦，競爭咁大，冇咗華捷，真係做咩都難好多㗎。我淨係驚你一時衝動冇諗清楚，為咗創業而創業咋。你放心啦，
我唔會好似以前咁噶啦，做咩都會諗清楚。就算有咩大計咧，我都一定會揾你呢個專家商量下，攞翻啲專業意見。OK？ 要事業有成，先至可以有資格照顧身邊嘅女人。我都想我老婆可以舒舒服服咁嘆世界噶嘛。做咩講到咁長遠啊？一步步嚟啦。你咁講即係撐我啊？而家最需要撐嗰個唔係你啊，係我哋個女啊。我諗到有樣嘢我哋可以做。你哋係想揾啲難啲嘅，咁等個女咧可以花多啲心思喺條頸巾度，等佢有啲寄託。最好仲要有幾耐積幾耐，咁佢就唔使等阿介強醒，等得咁辛苦嘛。我而家最驚咧就係青林織完條頸巾，介強都仲未醒，到時阿女一定會好傷心。其實最衰都係我啦，又行唔開上嚟陪住佢，你都已經煩到一頭煙啦而家。得啦，我搞得掂嘅。而家個女有事啊，我唔可以唔跟嘅。係啊，嗰度完全冇問題，你俾1000埋佢就得㗎啦。係。OK， 到時見啦，拜拜。嗱，2針高，1針低。Martin，係啊，汪小姐啊，華山嗰層樓咧，你幫我 hold 住啊，嚇。係啊，我會接手工㗎啦，不過你唔好話俾華山聽喎。唔該晒你，拜拜。永標竟然同青如講，介強係為咗實現對青林嘅承諾，要贏比賽，所以冒險改裝架車。青如就好相信永標嘅講法。咁你信唔信？我好有保留。我始終覺得介強嘅性格唔會做呢啲咁嘅嘢。大哥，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啲咩？如果個發動機經過改裝，車手一定會感覺到。介強分明唔知個發動機俾人換咗，所以覺得意外而分心。而家問題就係介強昏迷咗，右星同孔大哥係失咗蹤，呢條線索就斷咗。你走去問永標，佢一樣會係咁樣講嘅。如果永標講大話，係咁嘅，點解要冒險違規改裝賽車，要贏呢場比賽？佢成日都強調搞賽車就為咗我哋華捷上市鋪路。咁問題就係佢點解要咁心急去推動華捷上市咧？無論點樣，介強昏迷咗，對永標嚟講已經係好大嘅打擊。如果改裝賽車真係永標做嘅，咁樣會已經得到好大嘅懲罰㗎。不過呢件事我唔會就咁算嘅。誒，親家奶奶，親家，二叔，我嚟睇介強嘅。有心。你哋兩個唔好太勞碌啦，使唔使請個人幫手去照顧佢啊？唔使啦，有心多謝你。醫院有夠多護士啦，佢老豆話係都要自己親手服侍個仔先得安樂喎。希望介強可以早日醒返，我就算做牛做馬我都冇所謂。介強發生啲咁嘅事，我都有責任。你哋有咩需要嘅，即管同我講啊。梗係我做錯事，個天要懲罰我，就算懲罰我咪懲罰我咯，做乜要搞個細嘅啫？仲有大把世界撈噶嘛，唔通真係要佢成世瞓喺張床度咩？參觀完車廠，幾位嚟休息下先啦。頭先同大家介紹過嘅就係華捷嘅衝壓、焊裝、塗裝同埋總裝4大車間。你哋睇過華捷嘅生產技術同埋規模之後，有咩意見啊？今日親眼見過華捷嘅規模真係唔錯。我睇以國內民營車廠嚟講，應該算係頭幾位喎。銷量嚟講算係第一位㗎啦。
宋生係咪有咩問題？華智嘅規模我從來冇質疑到。一間公司有穩健嘅發展，最重要就係睇佢嘅管理階層質素。恕我直言，試車意外呢件事，你打算點處理？專家報告講得好清楚，今次意外係車手唔顧自己嘅身體，堅持要落場。但係整件事嚟講，管理階層居然冇人負責。如果我哋做咗獨立董事之後，小股民問到我哋點答？不如等你哋處理咗呢件事之後，我先決定做唔做獨立董事。請留步，冇好好監督車隊，只會發生啲咁嘅事。呢個係絕對係管理層嘅職責。我身為華智嘅廠長，又係車隊嘅技術總監，呢次意外，我願意承擔所有責任。由今日起，我辭去華智所有職務。咦，大哥，你坐。我問你，你做咩要辭職啊？因為怪我冇處罰到永標，認為我徇私，所以要離開華智呢？大哥，我記得我同你講過，我理解你嘅心情，亦都支持你嘅決定。咁點解你仲要走呢？而家文石已經走咗啦。文石走係因為佢誤會咗你，誤會終有一日會消除。我相信佢遲早都會翻嚟。咁我哋冇誤會，你都要走，係咪有咩原因？不如咁講，係我冇好好監督車隊，令人有機可乘，違規改裝咗賽車，導致介強無辜受害。作為廠長，我當然應該要負責任。你就當我係為大局着想啦。董事局嗰邊，我可以幫你解釋。就算係走，都等我走啦。你走咗，邊個嚟做領導？算啦，大哥，我已經決定咗噶啦，你唔好節外生枝啊！否則我哋兄弟嘅努力就白費噶啦。而家就等我嚟負呢個責任，係最好嘅決定。咁你個夢呢？你嘅汽車夢呢？就咁就放棄啦？唔會嘅，我離開車廠，但係冇離開汽車嘛。呢個夢總有一日會喺我哋三兄弟手上實現。大哥，你要相信我。阿爸、阿媽，翻嚟啦！阿爸，大山叔話你要辭職，係咪真㗎？係啊。係咪同賽車意外有關啊？點解咁大件事你都唔同我商量下？公司出咗咁大件事，點都要有人出嚟承擔責任。我希望你哋明白我。阿爸，點解你要孭呢個責任啊？報告寫得好清楚，話自己車冇事㗎。係一個領導者嘅責任。華智出咗事，你同拉叔就引咎辭職，咁大伯同魏永標兩個就冇事。佢點解唔承擔責任啊？要你做代罪羔羊？冇人要逼我辭職，我係自願嘅。希望你哋尊重我今次嘅選擇。華智係你哋三兄弟一齊創辦嘅事業，你同文石都走咗，你唔驚華智有問題咩？阿爸，其實唔怕老實講，作為企業領導人，大哥比我同文石更加適合。再講啊，而家華智已經係一間有規模嘅民營企業，無論喺技術研發、生產管理定係宣傳銷售，都有一批好專業嘅技術人才。可以話，而家邊個離開華智都唔會有問題。但係你辭咗職，我哋係咪要搬走㗎啦？我正想同你哋商量呢件事。我想買咗呢間屋，你哋認為點啊？好啊，我真係唔捨得離開呢啲街坊啊！呢度環境唔錯啊，我贊成。誒，振文，你覺得點啊？我冇意見，你哋決定啊。但係我都有個決定。當初我嚟華智係為咗阿爸嘅，既然阿爸要走啦，我都唔想留喺華智。希望你哋都尊重我嘅意願。我出去行下。振文，你仲係唔肯接受文雄叔辭職嘅事？佢話呢個係佢自己嘅選擇，我冇意見。佢離開華智，我都唔想留喺度。
咁你就要諗清楚，你離開嘅真正理由係乜嘢？如果你對自己嘅事業有其他嘅想法，咁我當然支持你。但係如果你真係為咗爭一啖氣嘅話，你就太魯莽啦。你飲過鹹水，嫁咗人真係唔同啲喎。講句嘢都成熟好多啊！如果人變得成熟啲嘅，咁日子咪白過咯。你唔好挖苦我啦，啊！當我有啲咩事業大計嘅時候，我一定話你知。好啊。善善啊，我哋由細睇住佢大嘅，知道你哋要結婚，我哋都好開心啊！係啊，你同善善係一對，振文同炳兒又係一對，總算皆大歡喜啊！係啦，你喺大學係讀邊科㗎 ？Automotive Engineering。做汽車好啊，做汽車有前途啊！嚇！聽善善講，田公公以前係車廠領導人，而文雄叔更加係研發方面嘅專才。所以真係好希望可以跟文雄叔你學下嘢㗎。哦，我已經辭咗職㗎啦。不過華哲好中意啲外國翻嚟嘅人才。如果你有興趣，我可以介紹你入去華哲㗎。真㗎，多謝晒文雄叔。華生，好開心喺呢度，我哋又見面啦。估唔到嚟到內地都有機會揾你幫手。理財倉庫專注為你啊！近年嚟咧，為咗拓展中港兩地嘅企業服務，我會多啲時間留喺內地㗎啦。咁你就辛苦啦，要中港兩面走。不過講真啦，中港兩地而家真係商機處處。講得啱啊！點啊？今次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我哋華哲想喺香港搞上市。恭喜晒喎！呢幾年睇住華哲越做越成功，我都替你好高興。多謝晒。不過搞上市之前，我哋希望銀行可以幫我哋做一個資產評估。冇問題啊！我哋銀行時常都會幫一啲長期客戶做企業借貸資產評估嘅，呢方面一定可以幫到手。咁呢次認真要麻煩你啊！唔好客氣，我哋識咗咁多年，有咩需要幫手隨時開聲。恭喜晒華生，希望華哲早日喺香港上市。好高興三位能夠成為我哋嘅獨立董事。等我同大家介紹，呢位係盧生，係我哋投資銀行嘅代表。佢將會為我哋華哲擔任保薦人，到時佢會聯同律師、會計師同中介機構喺我哋上市呢件事情上面提供專業嘅服務。多謝晒。乜説話？其實我哋好榮幸可以得到呢個 project 就得。關於華哲上市，我個人嘅意願咧，就希望能夠喺香港用 H 股嘅形式嚟到上市。至於股權嘅分配，我希望將部分嘅股份能夠分配俾我哋屬下嘅員工。等佢哋可以同時咁樣享受我哋嘅成果。員工能夠分到利益，呢個真係可以增加佢哋嘅歸屬感。呢個做法相當之好嘅。我哋肯擔任做華哲嘅獨立董事，亦都係因為睇到華哲管理層嘅質素同埋誠意。我同阿華生商量過，其實要華哲嘅資金同埋資產足夠喺香港買殼上市嘅。咁樣做法可以加快上市嘅步伐。另一方面，上市之後，亦都係籌集更多嘅資金，幫助華哲有嘅發展。盧生喺技術上邊會有咩問題嘛？冇問題嘅。咁各位董事有咩意見？冇問題。冇問題。既然大家意見一致嘅，咁我哋就決定賣殼上市呢個方案。係啦，華生，我想提翻你一點嘅就係、當日魏永標先生代表魏天恒先生將遺產注資喺華哲嘅時候，喺協議書上面寫明由華家嘅人掌管華哲嘅管理權。係啊。但係華哲要上市嘅話，就一切要依照上市嘅規則去做，要將佢透明化，一切以股東嘅利益為依歸，而且有獨立董事作監察。換言之，如果管理層犯錯或者管理不善，董事局係有權罷免主席一職，撤換管理層。如果永標講大話，咁我點解要冒險違規改裝賽車，要贏呢場比賽？佢成日都強調搞賽車。就為咗我哋華哲上市鋪路，咁問題就係佢點解要咁心急去推動華哲上市咧？阿兄，規則有變，你唔介意啊嘛？我既然同意上市，當然要依照上市嘅規則。
誒，拉叔，唔公平，真係唔公平。咩唔公平啊？華智而家好啦，上市啦，大伯同魏永標出嚟搶晒風頭，完全將阿爸同你嘅功勞忘記晒，唔通你服氣咩？我唔服啊，所以咪辭職唔做啊！道不同不相為謀。好，我都辭職，還叫阿爸唔做，我留低你冇意思啊！你離開華智，咁你有咩打算啊？其實咧，為咗咧推銷汽車，本來咧我就諗過想開間 4S 店，可惜冇乜資金。國內嘅汽車市場咧潛力好大，我都係想搞翻啲關於汽車嘅生意。其實我都有諗過 4S 店有冇得做嘅，但佢牽涉嘅技術層面又少，開正我嗰份係冇人才嘅。你而家面前咪個人才喺度咯，如果嫌唔夠嘅，可以叫埋炳儀過嚟㗎。誒，佢唔止識汽車銷售啊，仲有個天才秘書嚟添。都唔係冇得諗喎。我哋兩叔仔又自己人，大家夾慣夾熟。你係呢個地膽，好多嘢冇你唔得嘅。嗱，我就負責搞融資，我做好個計劃書咧，同銀行借貸呢方面咧，你拉嬸就幫到忙。好，我哋一言為定，整份計劃書先。咁就分頭行事啦。你揾炳儀，我就翻去問拉嬸意見。嚟，嚟。你中意食嘅糖水啱啦未？嚟，我去咗洗手間。做咩食成餐飯粒聲唔出嘅啫？開心啲得唔得？如果介強今日喺埋度就好啦。放心啦，爸，介強好快醒翻㗎啦。而家華智就嚟上到市啦，咁等華智上咗市，介強又醒翻，我哋兩兄弟可以拍住上咯。係咯。你提起呢樣嘢，我心仲更加唔舒服。我咁大個人未做過犯法嘢嘅。為咗你要攞天恒嗰啲遺產，我就夾硬同你一齊去做張交易。你講咗咁耐啦，唔好再睇啦，呢啲嘢好唔好啊？你都有份嘅。冇咁啦，爸，食糖水。做乜行咗咁耐，粒聲都唔出嘅？點解你要偽造你二叔份遺囑？頭先老爺講嘅嘢我已經聽到晒，你唔使再呃我。我喺華智先咁做，你冇理由唔知道偽造遺囑係犯法㗎。我冇辦法先要咁做啫。你都知嗰陣時公司嘅環境幾危急㗎啦。如果我唔搶先一步，二叔嘅遺產就會落咗喺受封手上。華智你哋華家嘅心血嚟嘅，我點可以唔理啊？你唔信我啊？我可以發誓，我真係一心為咗公司，我冇諗過其他嘢㗎。當時榮秀夫做嘅嘢，的確係好過分。我都反對佢承繼遺產，入主華智。晴雨，自從同你喺埋一齊之後，我做乜嘢都係為咗華智。我甚至注資華智成為大股東，管理權仍然留喺華家度，我都冇異議㗎。你有冇見我做任何嘢係傷害華智？我承認，我今次係過咗界，但係嗰陣時阿昌哥炒窿期過，公司爭我一大筆錢。如果唔填數嘅話，公司就要變賣資產，甚至係賣盤。阿爸一把年紀㗎啦，佢點可以東山再起啊？你真係着緊阿爸？因為我知道，如果阿爸有事，最傷心嘅係你。永標。我知你咁做係一番好意，但你應承我，以後無論如何，你都唔好再做一啲犯法嘅事。我應承你，你原諒我就好。依家最緊要就係搞好車廠。你放心啦，我一定會將車廠搞到有聲有色。我要華智成為國際企業，同外國嘅車廠睇齊。
喂，永標，醫院啱啱打嚟屋企，話介強嘅情況突然間變壞，叫你即刻去啊！我而家都趕緊過去咗。我而家即刻嚟啊！介強，醫生，我細佬點啊？佢因為長期瞓喺病床度咧，啲血塊係塞住咗個肺部動脈，以致出現咗呢個肺栓塞情況。不過我哋同佢輸氧同埋打咗抗凝血藥之後，佢而家已經恢復正常㗎啦，你唔使太擔心嘅。唔該晒你，醫生。唔使客氣，唔該。介強，你嚇死阿哥啦！你一定要頂住啊！唔好俾自己白白犧牲。阿哥好快就會將馬文漢拉落台，取代佢做華節主席嘅位。之後你醒翻，阿哥就可以補償翻所有嘢俾你。我將賽車意外呢個責任推喺你身上係我唔啱，但我冇辦法唔係咁樣做。我付出咗咁多努力先行到呢一步，如果俾人知道我係我主使改裝賽車，我之前嘅努力就會白費晒。要你食死貓，對唔住。愛情真係可以令人麻木。改裝賽車係佢嘅主意，我可以發誓，我真係一心為咗公司，我冇諗過其他嘢。如果俾人知道我係我主使改裝賽車，我之前嘅努力就會白費晒。我甚至注資華節成為大股東，管理權仍然留喺華家度，我都冇異議㗎。你有冇見過我做任何嘢係傷害華節嘅？清如，媽咪，點解你一個人喺度㗎？永標咧？佢有嘢做緊。點啊？同永標鬧交咧？唔係啊，咩嚟㗎？我買咗支好靚嘅拐杖送俾你阿爸。但阿爸都仲坐緊輪椅。咁佢遲早都會起翻身行翻路噶嘛，買定支拐杖嚟激勵下佢，等佢快啲好翻。你對阿爸真係好好。咁啊話晒都幾廿年夫妻，做老婆嘅唔幫佢，邊個幫佢啊？係咪做夫妻就乜嘢都要包容，乜嘢都要體諒㗎？咁始終兩個唔同背景嘅人喺埋一齊，如果唔互相包容嘅，點過成世啊？好似你阿爸咁啊，發生意外之後，佢成個人都變晒，脾氣又臭咗。我做老婆嘅都冇諗過話放棄佢。總之咧，全心全意咁對佢，佢終有一日會好返嘅。只要包容同照顧佢，佢終有一日會好返。咁話到尾啊，呢個男人係你自己揀嘅，你信得過佢係好男人咁，先至會同佢結婚生仔噶嘛。男人係咪有咗仔女之後會有唔同㗎？哦，簡直判若兩人添噃！以前啊，你阿爸直情係工作狂嚟嘅。自從你出咗世之後咧，佢一得閒就翻嚟屋企。佢話要做到家庭事業兼顧，做個好榜樣俾你哋睇嘅。嘈醒你啊？做乜面色咁差啊？你唔舒服啊？唔舒服同你睇醫生啦。我冇事。係咪啦？我冇翻嚟陪你食飯啊？而家同你食宵夜啊？橫掂我哋好耐都冇拍夜拖啦。我好攰啊！我想早啲瞓。咁好啊，我陪你瞓咗，我先沖涼。
老公，如果我有咗 BB， 佢會唔會有咩唔同啊？梗係好唔同啦！做咗人爹哋責任大好多㗎，我哋要更加努力做嘢，俾一個好溫暖嘅安樂窩你。你一定會係最幸福嘅女人 ，BB 一定係最幸福嘅 BB。做咩咁問啊？你氹我開心啊？叫咗 BB？ 不過我諗我哋咧，好快會有 BB 嘅啦。老爺太太，攞咗啲行李上房先。係太太。放水俾先生沖涼。哦，入房唞下嚟。我想入書房睇啲文件先。不如斟杯茶俾我。好啊。做咩你？做咩？我條腰仲係好唔聽使。我話你唔聽話就真。咁快想企起身？如果你再係咁嘅話咧，我真係要24小時睇住你㗎啦。而家我又要開記者招待會，我哋公司要上市，我身為主席，我就要企起身講嘢。做大事嘅人係靠頭腦㗎嘛，你嘅頭腦咁清晰，你講説話咁有說服力，邊個夠膽質疑你呢個主席喎？坐完飛機仲要擔過嚟咁真係，唉！咁過幾日等保險公司安排咗專機送翻介強翻嚟，你又唔使飛上飛落咁頻撲啦。頻撲唔緊要嘅，最緊要佢好翻嘅。永標肯用咁多錢啊，都送個細佬翻嚟醫，都係希望我哋一家人互相照應啫。佢呢份心意真係唔話得㗎啦。只要介強好得翻，唔好話使錢啦，咩我都願意做。老婆，做乜成個人嘔晒咁嘅？我可能坐飛機坐得耐，個人餓地咯。咁你唔好翻工啦，你留喺屋企同阿爸阿媽一齊唞下。我陣間開完記者招待會咧，我翻嚟同你食飯。唔係啊嘛，啱落機又趕住去做嘢。趁家老爺而家跛咗隻腳，咁你咪做多咗好多嘢咯嚇。咁自己屋企生意嚟㗎嘛，梗係要緊張啲啦。傳媒嗰邊你肯定搞掂晒㗎啦，做得好。我一陣就睇華文漢點撐呢台戲。
車嘅產量同埋銷售額，我哋預計華捷喺未來07-08年度除稅之後嘅盈利增長會達到12%。我哋希望喺往後嗰幾年都可以保持呢個銷售額。呢次華捷能夠順利喺香港上市，唔單止係企業壯大同發展嘅契機，而且亦都令到投資者可以分享到國內自主研發嘅汽車嘅高速發展同埋收益。我哋喺度向大家承諾，我哋嘅企業將會用優良嘅管理同埋業績嚟到回報所有嘅投資者同埋股東。跟住落嚟係提問時間，請大家提問前先舉手。華生，華捷兩位管理層要員華文雄同華文石先生都因為唔滿意你管治，相繼離開咗公司，係咪有啲咁嘅事呢？佢兩個係離開咗公司，不過並唔係對公司有咩不滿。華捷有2位高層相繼離開啊，會唔會影響到管理層有不穩嘅情況出現呢？佢兩個人嘅離開係基於個人嘅理由，絕對唔會影響到公司嘅穩健性。華捷喺比賽之前發生咗意外喎，到底咩原因呢？聽講華生為咗平息呢個事件，逼華文雄引咎辭職喎。華文石唔滿意你個處理手法喎，亦都離開華捷，你有咩回應啊？呢個傳聞失實，我唔會回應。華捷上市之前有咁多不利嘅消息，會唔會因華生你嘅健康問題影響咗你管治同埋判斷能力呢？華生，請你回答問題啊！華生係咪有足夠嘅精神管理一家上市嘅企業㗎？係盧華生，請你講兩句啊！子明啊，對華生有事。喺華捷臨近上市之前，有咁多關於管理層負面新聞，莫講話外界，連我哋呢班未來嘅獨立董事信心都有動搖。本來諗住搞個記者會去華捷上市做勢嘅，點知搞成咁。雖然外父已經好努力咁去辟謠啦，但係啲記者仲係唔俾面。而家連投資界對於華捷上市都採取保留嘅態度。一定永標事前向記者放風，用記者變成逼我落台嘅工具。我探定到佢秘密約見班獨立董事，所以我即刻叫華廠長過嚟咯。同銀行傾上市嘅人，永標刻意提醒華捷會引入獨立董事，仲話董事局可以罷免主席。由嗰陣時開始，我知道別有用心。老實講啦，華生係咪身體有問題？近年已經好少處理公司嘅事。咁華生呢位主席，咪豈不是虛有其名？咁啊唔係喎，我睇由華捷搞賽車宣傳，直到銷售汽車突破咗歷史新高，呢個成績有目共睹。其實華捷搞賽車到銷售，到而家籌備上市，都係由我協助我外父主持大局。永標見嗰班董事，分明向我哋落藥，話我呢個主席係一個廢人。永標分明係想拉你落台啊，大哥！總之華捷有我一日，我都會確保公司嘅決策同管理運作順暢，業務蒸蒸日上。好彩仲有魏生睇住華捷啫。既然你咁有能力，不如就由你直接出任呢個主席啦。但係主席呢個位不嬲都係我外父坐開嘅，佢未必肯退落嚟。有逼我退落嚟，我唔會坐以待斃嘅。大哥，何生，你要去邊啊？何生，我要召開緊急會議，辦呢個所有職務，等做個冇權嘅股東，睇點樣做主席啊！何生，但係你咁樣做，只會令外界質疑華捷管理層，甚至影響華捷上唔到市。華捷要成功上市，公司嘅形象的確係好重要，因為會影響到股東嘅利益。如果身為主席不顧公司形象同利益，仍然要一言堂話晒事嘅，咁我哋可能考慮唔再擔任華捷嘅獨立董事。大家聽我講啊，如果你哋退出嘅話，華捷上市一定受到影響嘅。咁唔通啊？為咗要班股東支持上市，就華生退位咩？華生退位之後啊，人永標更加亂嚟㗎。志明啊，志明，你咁激動都解決唔到問題㗎。我唔係激動啊，我知道華捷有實力㗎。今年上唔到市咪出年咯，出年上唔到咪後年咯。只要華生繼續管理華捷嘅話，一定上到市㗎。如果華捷上市失敗嘅話，對咁多位股東嚟講都唔係一件光彩嘅事啊。咁你有咩更好嘅解決方法？為咗顧全大局，我寧願召開緊急董事會，商討重選華捷主席嘅事。我贊成。我都贊成。我贊成。
宋愛華。大哥，你企翻起身啦！我企翻起身啦！我聽日唔單止要參加董事會，我仲要話晒俾所有人知道，我華文行係殘而不廢，仲有能力管住華捷嘅。